Hi， 我係 Jennifer 花，好耐冇同大家分享一啲我 recent favorite 嘅片啦，咁所以今日呢條片咧就唔好咁多廢話，因為咧我就準備咗好多各式各樣嘅 recent favorite 俾大家嘅，咁我都分咗唔同嘅類別，包括咗一啲衫褲鞋襪啊、化妝品、護膚品、一啲家用美容儀，跟住仲有啲 miscellaneous 嘅嘢，咁所以咧好豐富，我哋事不宜遲，即刻就開始啦。首先第一個 category 咧就係家電嘅部分啦。冇錯，我呢個長期宅喺屋企嘅人咧就係真係好重度使用各種嘅家電。咁所以咧第一樣嘢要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 Dyson 嘅 Airwrap。我今日呢個頭咧都係用上 Airwrap 嘅，咁但係不敵呢一個嘅潮濕嘅天氣啦。已經得翻少少嘅攣啦，咁但係其實翹咗出嚟個攣係好自然、好靚嘅。大家見到呢個死正種啦，翹到出嚟咧係真係咁靚嘅。咁如果唔係啲好潮濕嘅天氣嘅話咧，你就咁用佢咧都可以頂一日㗎啦。如果你係一個乾爽嘅室內嘅話，咁因為我拍片啦，咁就熄咗我啲抽濕機啊嗰啲嘢，咁就希望唔好咁嘈啦。咁我好中意 Airwrap 嘅一點咧，就當然係因為我好懶啦。第二咧就係我嘅洗手間都真係唔係好大咁。有呢個 Airwrap 之後咧，我就好方便，只需要將你用得比較多嘅頭咧放喺你最近嘅位置，就可以無限瘋狂咁樣好簡便地整到你當日想整嘅頭髮。佢頭咧都真係有好多個啦，呢度有5個，插住咗一個嘅。咁當然用得最多嘅就會係佢呢一個經典嘅吹乾嘅頭啦。風力咧其實我覺得都算夠嘅。如果你唔係終極無敵多頭髮嘅話咧，絕對都可以好快吹乾你嘅頭啦。如果我要整造型嘅話咧，咁我就會吹到佢大概6-7成乾啦。想吹起我個髮根喎，咁我就會用上呢一種嘅梳逆方向咧去耗一耗，跟住之後咧就會吹出嚟咧係好靚嘅一個拱形啦。用得最多嘅咧都係呢一個嘅大嘅捲髮器。咁另外一個用得好多嘅，咁當然係呢一個嘅直髮噶啦，都冇技巧噶啦。你見到佢入面咧，其實都有個紅色箭嘴咧，話俾你聽啲熱風係邊個方向出嚟嘅。咁所以你就真係插入去，跟住之後佢就撳個掣就自動就幫你夾直，夾得好靚嘅直咯。咁所以咧，佢有呢啲咁多嘅功能咧，我真係愛不釋手。我基本上我需要出街要 set 頭嘅話，我都係用佢。本身我用開嗰啲捲髮器或者直髮夾都已經開始哭泣啦喺我櫃桶入面。OK， 接住落嚟咧就會係2種唔同嘅家用美容儀嘅分享啦。頭先都講到我真係好中意用各種嘅家用美容儀，我自購再加上一啲品牌會 send 俾我試用嘅一啲 product 咧，我屋企真係多到啊！呢啲家用美容儀好似我開鋪頭咁樣，直頭係。其實咧有啲望落都已經係唔係好可靠啦，當然冇同大家分享，亦都冇面世過啦。有啲咧就係空有其表，但係使用感不佳；而有啲咧就真係持續地非常咁好用嘅，咁就係我今日要同大家去推坑嘅 Current Body 啦。我基本上咧係由懷疑去質疑佢，到我而家變成一個中粉重度使用者嘅一個人版。OK， 之前咧都有用過佢哋嘅 LED Eye Mask， 呢個都有同大家分享過，係好正㗎呢個對抗呢啲眼紋。同埋呢一個咧就係 Neck and Chest 嘅 LED Mask 啦，佢一樣都係非常之好用嘅，佢針對你頸紋同埋你個胸口位咧，佢仲有一個抗老抗皺嘅一個效果啦。所以我覺得佢算係我用過咁多嘅光療美容儀嚟講，佢性價比真係最高，同埋個功效咧係真係絕對對得住佢個售價嘅一個品牌。咁 LED 光療我相信大家都已經唔再陌生噶啦，就係利用唔同嘅波長咧去深入到你皮膚唔同嘅層次，去達至一啲針對性嘅護膚效果。而我最近沉迷嘅2款光療美容儀咧，就係呢2個啦 ，Current Body LED Multi Light Mask 同埋呢一個生髮帽。咁首先同大家講講呢一個 Multi Light Mask 先啦。其實我已經觀望咗佢好耐噶啦，因為我自己係光療面罩嘅重度使用者嚟噶嘛，所以我屋企咧都真係有各式各樣唔同嘅紅光面罩。其實好似冇乜需要再要多一個，但係最後佢都係令我覺得非常之心動嘅原因，就係佢比起以前只有紅光，而家有6種經過臨床認可嘅波長光療選擇。而個面罩本身咧都比起之前更加軟身同埋貼合度高，同埋咧佢都真係輕到不得了。因為我之前都用過好似 Multi Light 咁樣有唔同顏色光療嘅嗰啲面罩，真係重到不得了，戴咗上面個頭已經係咁樣，超攰，而且咧嗰個電池續航力咧仲要係差到不得了。同埋我自己都睇咗好多關於 Current Body 呢個 Multi Light Mask 嘅一啲 review 咧，我決定都係俾佢一個機會。咁首先咧我就真係好中意佢有好多唔同嘅獨立模式去針對你皮膚唔同嘅需要，而且入面咧都有一個非常之適合我呢一種貪心嘅懶人嘅一個 complete mode。個感覺就係我好似用咗個模式咧，我就可以瞬間乜嘢問題都可以解決到。咁我前一排都做咗醫美噶嘛，皮膚咧就會變得脆弱同埋敏感啦。喺唔太可以敷 paper mask 嘅情況底下咧，咁我就會好依賴呢一種嘅
LED mask 啦。當下咧我就好實在地咁揀咗 Restoring Mode 嚟用。我嗰陣時醫美完咧係真係腫到一嚿一嚿，跟住有啲針窿啊，微微出緊血啊，係真係脹痛感嘅會有。但係咧我就用咗好似2日左右啦，嗰個脹痛感咧已經係消到冇咁滯噶啦。塊面咧望落都係唔腫嘅，完全係可以上妝而睇唔出有做過醫美嘅痕跡嘅嗰種程度。但係一般嚟講，我用得最多當然係抗老嘅模式。就除咗好似之前我生咗2粒巨大嘅瘡喺塊面嘅正中央，係腫到又未開始有龍頭啦，但係你會脹痛嘅嗰一種石頭瘡，咁我都係改用翻做呢個 Restoring Mode。照咗2次之後，都真係見到佢係明顯地平坦咗，冇咁凸起，冇咁立體，同埋咧都真係冇咁漲紅咯。所以我係完全咁樣感受到 Current Body 呢個 LED Multi Light Mask 嘅便利性同埋佢嘅效能，係真係一個幫到我解決好多唔同皮膚狀況嘅一個家用美容儀。好，跟住就到呢一個我真係感恩宇宙俾我遇到嘅呢一個 LED 生髮帽。之前因為戒碳水搞到有少少營養不良，再加上壓力，我係都真係經歷咗一段明顯嘅甩頭髮嘅時期㗎。嗰種望住你沖涼嗰個排水口嗰一抽嘅落髮 ，if you know you know。咁所以咧呢4-5個月我真係非常之努力，真係除咗我唔係喺香港嘅時間，我每一日都有好乖咁樣去照呢一個嘅光療帽，你就知道我真係幾咁迫切想生翻啲頭髮出嚟。咁佢用嘅同樣都係醫療級嘅紅光技術，入邊咧係有120粒 LED 燈珠全方位咁樣覆蓋住嘅。佢唔係好似啲頭髮精華淨係喺你嘅頭皮表面嗰種嘅塗塗抹抹，而係直接深入到去皮下組織去啟動你瞓着咗嘅毛囊。咁我通常咧都喺沖完涼之後咧就攤喺張床上面，咁就睇 Netflix 啊或者躺平嘅時候咧，咁就坐喺張床嗰度就咁樣戴住，跟住之後就撳一個掣。Power on pairing 呢一個嘅藍牙耳機咧就會立即連線噶啦，冇錯，我係真係將佢安放喺我嘅床嗰度噶，因為只要我觸手可及咧，我就可以持之以恆咁樣用。講到好似超級無敵大 effort 咁，其實都真係只係每日10分鐘 only。咁幾個月落嚟咧，最明顯嘅分別當然就係個髮縫變窄翻啦，而且咧頭髮都係變得堅韌翻好多，唔再係嗰啲軟塌嘅髮絲。以前我出 event 要見人嘅話咧，我都係要用呢啲髮片咧去撐場面啦。而家到咗夏日熱辣辣嘅季節咧，我都終於可以剛好趕上，唔需要帶髮片，可以唔焦慮咁樣出席各種嘅活動同埋一啲聚會，唔使焗死個頭皮嘛，大佬啊！真係萬分推薦有脫髮煩惱嘅你哋。講真，我身邊都有唔少嘅朋友咧，都係有呢個生髮帽咧，而且都係讚不絕口噶。而家 Current Body 咧都做緊今年上半年最抵嘅8折優惠 ，Multi Light 同埋生髮帽咧本身呢一個組合咧就已經係有9折噶啦，而家再加埋我嘅優惠碼 CBFAFA 咧就會有折上折嘅優惠，淨係做到6月19號咋，絕對係入手嘅良機，大家真係唔好錯過啊！進入另外一個 category 到衫褲鞋襪衣物嘅部分啦。第一樣想同大家分享我最近嘅 fashion obsession 咧，就係有一樣嘢叫做 Napoleon Jacket。無論係荷里活嘅明星定係一啲 K-pop 明星咧，你都會見到喺佢哋嘅身上大大小小好 casual 嘅又好，或者舞台嘅衫都好咧，都會見到唔同種類、唔同款式，但係又好似嘅一種褸，就係叫做 Napoleon Jacket， 好似 Michael Jackson 會長期着嘅嗰一款戰衣咁樣啦 ，GD 都有着啦，跟住我哋17嘅孩子都有着啦，而外國嘅荷里活嘅各位明星都係着到不得了嘅，好快地呢個 trend 就已經係 spread 得好開啦，咁所以一啲嘅 fast fashion 嘅品牌，即係譬如話 Zara 都會枕住出唔同嘅款式咁樣咯，咁而我自己咧都喺唔同嘅地方都搜羅到唔同顏色嘅 Napoleon Jacket， 咁就之前都有一件白色嘅，但係嗰件好似拎咗去洗，仲未拎到翻嚟啦，咁所以就俾住大家睇呢一件先。呢個咧就係咁樣嘅米色啦，你見到佢係比較污糟嘅一個效果，佢都係做到比較 casual 啲嘅一個設計啦。你見到佢又好似爛爛地，但係其實佢又唔係爛嘅。Napoleon Jacket 嘅一啲重點咧就係呢個膊頭要有呢一條嘅帶啦，跟住咧要有呢一種嘅扣鈕 strap 咁樣啦。呢一個就比較特別少少嘅款咧，係變異款嚟噶啦，已經就係比較少嘅排扣啦，同埋佢係一個斜嘅一個設計，扣起佢着又得啦，又或者係好 casual。入面着件白色素 T、黑色素 T， 又或者係呢啲小可愛小背心咧，去好 casual 咁樣襯牛仔褲都可以好好睇噶啦。牛仔都係今年全年嘅一個 trend。Denim 版本嘅 Napoleon Jacket 啦，有呢個經典嘅 Denim 藍色啦，同埋黑色。咁佢兩個咧都係一樣嘅呢一種好污糟嘅 Chrome Silver 嘅紐扣啦。咁
藍色呢個咧就會比較見到嗰個設計嘅，咁就係好浮誇地有勁多樓啦，就好似模仿緊拿破崙佢上面嗰件衫嗰陣時嘅衫咧係比較多啲花款咁樣咯。咁黑色咧就會低調啲，咁多個顏色咧着得最多嘅都係呢一個。下一樣咧就係銀色嘅波鞋，我真係好 obsess 銀色嘅波鞋，特別係 Adidas 嘅。銀色波鞋呢一對咧就係我最近着得最多嘅跆拳道款嚟嘅。點解我會買呢個款咧？就係佢好似好舒服咁啦。跟住第二就係我哋嘅 Seventeen Hoshi 咧，佢就係要當個兵都可以走去做咗呢一個跆拳道宣傳大使嘅。咁我見到佢咧都有着呢一個款式嘅，咁但係就唔係呢個色啦。呢一個銀色又唔係太過令身，好似石子嗰種反光令咯。咁所以我覺得佢係算係 satin 嘅嗰種顏色咧。就買咗佢翻嚟，佢係真係好好着啦。佢算係軟身，但係佢又有自己嘅堅韌度喺度咯，非常之輕 ，very good buy 啊！同埋咧，我最近真係好 obsess 所有嘅 Adidas 嘅產品啦。佢哋而家啲嘢唔知點解靚得好交關。我其實已經買咗好多轉，我而家個衣櫃大概有40%嘅衫都係 Adidas 同埋 Adidas Originals 嘅嘢啦。跟住之後咧，其實仲有一大箱到咗，我都未拆筆。我唔係呢條片同大家玩開箱，如果唔係呢條片可能要1個鐘啦。咁呢一箱入邊咧都有其他唔同款嘅銀色波鞋嘅，大家就拭目以待啦。總之 anyway 我就好 obsess 銀色波鞋同埋 Adidas 嘅所有嘢。下一樣我好 obsess 嘅一個 fashion item 咧就係 maxi skirt 啦。呢度咧只係3條啫，我有其他我揾咗一陣間唔係好揾到，應該就係拎咗去洗啦。我相信就係好蓬鬆嘅蛋糕裙啦，千層蛋糕裙啦，好簡單嘅黑色上衣咧都可以好好睇啦。又或者你咁樣着喺出面再搭一個嘅啱啱嘅 Napoleon jacket 咧，就會潮到不得了啦。再着一對嘅咁樣嘅波鞋咧，都已經係襯到絕咗，你就會變成好似 Jenny 咁靚啦，好唔好？佢真係出咗好多唔同嘅款式㗎，淨係呢啲咁嘅蛋糕裙咧。呢個係比較雪紡啲嘅，咁同埋佢嗰個層咧就比較細啲啦。而呢一個白色嘅咧就會係闊啲嘅，你會見到佢大層啲嘅。同埋咧，佢呢一種係比較通爽嘅一啲棉布，定係一啲爽身啲嘅布啦。總之就係雪紡咯。呢個咧就係比較 bold 少少嘅一個 design， 但係其實佢都係好易襯、好 casual 嘅啫。質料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嘅一個。好似豹紋，但係佢唔係豹紋嘅啡色底，跟住之後有黑色波點咁樣咯。Maxi skirt 咧，我係好中意着啦，因為好似個人而家冇之前咁瘦啊，生咗好多肉喺個身嗰度，其實必須要減肥㗎。我真係好多個肉啊喺個身嗰度，呢個大髀罅黐埋咗嘅時候咧，就要着呢啲遮醜，係咪？適當嘅遮醜咧非常之緊要，咁所以 Maxi skirt 咧佢有 on trend 嘅話，就真係拯救到我呢一種個身形唔係好理想嘅時候去扮靚嘅心咁樣咯。分享完衣物嘅最愛之後咧，就到化妝品嘅部分啦，都好快同大家講下我有啲咩 obsession 啦。第一個咧就係呢個真係 Oh my God！佢拯救咗我呢一個笨重而又軟弱嘅睫毛嘅性命啦。因為咧我就已經停止咗整睫毛好耐噶啦。咁一嚟我個人好懶啦，二嚟咧因為自己之前個身體唔好咧，就導致直接影響到我睫毛嘅一啲 quality 啦。佢非常之軟弱無能啦，完全撐唔起啲睫毛咧，令到隻眼更加耷之餘咧係甩得好快啦。所以我就停止咗黐假睫毛要搞好耐喎。咁但係就咁夾，真係夾得好辛苦啦。咁跟住之後直至去到先屋企，我試咗呢一個，佢俾咗呢個我試，跟住我就哇好舒服啊，佢暖暖地，佢就係模仿韓國化妝師咪好中意攞2條木條去燒，跟住之後幫你翹一翹、辣一辣你睫毛，佢令到個 curl 係可以 hold 得靚好多。佢就係一個電睫毛嘅，就係加熱，但係佢又唔會辣嘅。佢有3種唔同嘅熱度啦，綠色咧係最弱，但係其實都夠做噶啦。咁一下藍色嘅呢個 mode 啦，咁就會係再暖多少少嘅，但係完全係好安全，你唔會覺得哇辣死啦！啲山水泡完全唔係嗰啲溫度嚟嘅。紫粉紅色嘅呢一個 mode，佢就會係加熱最快啦，同埋係相比起上嚟溫度最高，但係其實都仲係好安全、好暖嘅、好暖和，真係好適合你冬天嘅時候，你暖一暖自己都好舒服啊！咁嗰種感覺啦，可以慢慢咁樣拖上去又得，你慢慢一下一下一下咁樣夾上去又得，又或者你想玩直角嘅，咁你就輕輕咁樣夾 hold 一陣，佢就已經可以比起其他 ordinary 嘅睫毛鉗咧係夾得靚好多，同埋快好多。甚至乎咧，我自己係有時我
鼻敏感啊，又或者係唔知啲咩敏感啦，開始流眼水、流鼻水嘅時候咧，隻眼開始腫，跟住之後咧啲睫毛就會開始倒插，我自己咧痕到癲咗，我都會攞佢嚟夾一夾起，就會舒服咗好多，我唔使捽爆我對眼，跟住之後又再生多啲眼紋啊嘛，係咪？呢個係 Kiss Me 嘅，喺 Donkey 度買到。下一樣咧就係最近買嘅，我又覺得真係好靚 Dior。Oh my god！呢一個套真係好靚，佢咧衰就衰在個唇膏咧個殼同呢一個內容物咧係要分開買啦，咁個價錢咧都唔係特別美麗啦，咁但係我覺得咧就比起 LV 嗰個嚟講咧，佢嗰個收藏嘅價格嘅輕易度咧係輕易過 LV 嗰個嘅，有啲刺繡嘅真刺繡喺上面啦，見到嗰啲線，跟住之後咧有啲小碎花喺上面，就好春夏嘅一個感覺啦。咁而個內容物咧，我都揀咗佢哋最新出嘅嗰個 formula 係鏡面599 Adorable， 佢都係一個熱賣嘅顏色嚟嘅，咁但係就未去到話斷晒貨。咁但係呢隻色我覺得都係好易襯啦，跟住都係百搭，同埋佢嗰個鏡面令咧都真係好靚，係好似 lip gloss 但係液體狀咁樣啦，可以做到。咁所以咧佢嘟嘟唇咧，你用呢個嚟搽咧，都會係做到一個好靚嘅效果嘅。咁但係我通常咧都係好 extra 噶嘛佢，所以如果我搽呢個嘅話，都會 on top 再搽一個 lip oil 喺上面，令到佢更靚咁樣咯。咁但係如果你冇我咁 wild 嘅話，其實都已經係非常之靚。同埋佢有少少淡淡嘅清香味，我覺得係好舒服啊！搽呢一個。下一樣化妝品我 very obsessed with 咧，我真係最近先至發現原來我係不能沒有它咧，就係呢個重青梅嘅呢個 cushion 啦。咁呢一個 cushion 咧係佢哋經典款嘅呢一個 Essential Skin Nude Cushion， 咁我用緊嘅咧就係 Fairlight， 用到見底啦，因為我通常係去韓國先至買噶嘛，咁但係咧我唔知點解我冇買啦，總之就定係我已經用晒，太耐冇去韓國，冇理由噶，咁但係總之我就冇買冇補貨，咁我就用完啦，因為佢真係好可靠啦。無論係喺一啲好 cam 嘅天氣啊，又或者係我皮膚唔算太穩定嘅時間咧，我用佢都會係俾到一個 decent 嘅妝容，我唔會話一撇嘢或者棘住晒咁樣咯，佢真係好好。但係當佢真係見底，我真係撩到冇嘢再撩嘅時候咧，我就要去用其他我好耐冇用到嘅粉底啦，又或者冇咁好，真係唔掂啊！咁我就遇唔到萬寧啦，亦都遇唔到專門店啦，我就好心急，我就最終搞唔掂啊！喺 HKTV Mall 度快速訂咗佢，佢就第二日就送咗嚟，我就呢個係新包裝，但係都係同一種嘅 cushion 嚟嘅。呢個仲要變咗做 long wear 嘅 cushion 添。我今日係用粉底液嘅，咁因為要拍片，咁就想嗰個妝效好啲，咁所以就用咗嗰個咯。咁但係平時出街嘅話，絕對係用呢一個。我覺得佢係適合絕大部分嘅膚質嘅。我諗我起碼用咗7、8嚿都有噶啦。Very like。Oh my god！潮濕嘅天氣已經令到頭髮變直咗啦，直頭。但係我哋唔好俾佢停，我哋而家咧就去到 skin care 嘅部分。skin care 嘅第一樣非常之喜愛，亦都係試咗好有冇半年啦，我諗都有半年嘅時間，每一次用都係非常之舒服，好推介俾大家，亦都係非常之爆紅噶啦。Ingredients 嘅呢一個黃色嘅妝前乳，相信大家都唔陌生噶啦。咁我兩個 size 咧，我都係非常之依賴嘅。就算我唔出街咧，我日頭都係會用佢嘅。咁如果你係要化妝嘅話，用佢咧係真係非常之好啦。咁點解會有呢個咧？通常我都會係我床頭有擺一支啦，因為我有時會冇力卸妝，我逼自己卸妝啦，所以我有成 set 嘅簡便卸妝同埋保養品咧，係放喺個床頭嗰度啦。咁第三咧就係其實我個書台嗰度我要化妝，我都會放一支呢個幼幼地嘅喺個書台嘅櫃嗰度咧。咁我就拎出嚟搽完佢之後，就會搽防曬做一個妝前嘅保養咧，滋潤程度咧就會啱啱好啦，唔會令到你後續嘅底妝會起擦膠碎啊，又或者乾得滯會棘粉咧，都係冇乜情況出現嘅，除非我真係冇去角質啦，自己個人核突啦，好唔好？推介俾任何人。第二樣 skin care 咧，覺得好中意嘅就係我之前一條片都同大家講過嘅 SkinCeuticals 嘅 PTOX Serum 啦。嗰陣時咧，大家可能會覺得係一個廣告啦。雖然就算我有幾真心同大家講，我真係真心發晒誓，我諗大家都未必會相信啦，因為始終收咗錢。但係呢條片我真係冇收錢啦。真係好好用啦！呢一個我嗰個法令紋係真係因為佢咧而係減淡咗好多好多啦，我冇打到法令紋嘅呢一個肉毒啦，好冇？咁而家都係維持得非常之好，因為我就真係用呢一支嘢咯。PTOX I love it， 我都唔需要再多講啦，因為佢係一個類肉毒嘅精華啦，咁所以佢係真係做到一個修復啊、撫平翻你嗰啲細紋嘅一個十分之好用嘅精華。
所有人抗老嘅話，請買呢一支。而家冇 discount，亦都冇任何性，我唔知啊。咁但係如果要買嘅話咧，就使用佢啦，佢 very good。下一樣咧，就其實我係用下先發現自己可能變咗佢嘅忠實 fans 啦，就係 The Ordinary 嘅非常之多嘅產品。咁因為到我呢個年紀咧，都已經算係好了解自己個皮膚係需要啲咩，缺乏啲乜嘢。某啲時候需要用呢一種，某啲時候係需要用其他成分嘅一啲 skincare 啦，就用下。我之前咪喺美國咧，好耐2年前開始我就入坑咗。嗰陣時買咗 Peptide 啦 ，Hyaluronic Acid 呢個就必須噶啦，加 B5， 有個 Niacinamide 加 Zinc 1% 啦。呢一支係我用到差唔多冇噶啦。見唔見到得翻咁滴對？雖然我自己會做 research 做得好勁嗰啲，但係我個腦真係唔係好見使，所以我都係有時會寫低佢啲咩功效嘅。因為有時可能淨係可以夜晚用，又或者佢唔可以 mix 埋其他嘅，咁我就會將啲重點嗰啲咧寫喺個樽身嗰度用。佢嘅質地非常之好啦，舒服啦，易吸收啦。我真係好似佢啲代言人，我從來冇收過佢哋錢啦，呢啲全部自己真金白銀買嘅。佢有送到 PR gift 俾我都未開。呢一個我睇好多皮膚科醫生嘅一啲 IG 有 follow 佢哋，咁所以我就會係咁學習一下佢哋啲咩成分係做乜嘢嘅，咁就發現呢個 Glycolic Acid 咧係真係有好多好好嘅用處啦，即係可能你呢度黑黑地捽下佢，敷下佢，咁樣咧就可以去角質咁樣啦。家底保養嘅話，你覺得嗰日特別污糟，你都可以攞佢嚟抹一抹佢，咁都係非常之好用嘅。呢一支咧喺 Threads 嗰度咧都係爆紅話好好用嘅，但係我喺佢爆紅之前我已經買咗啦，因為之前行 Sephora 嘅時候，我見到佢好似好 legit 咁樣去針對暗瘡 powder to cream 咁正得唔得㗎咁樣，跟住就買翻屋企試啦，因為個人都係會生瘡㗎嘛。咁但係我用咗佢，我諗4次度啦，俾咗好多次機會佢，我都唔覺得佢有特別好厲害嘅效果，又或者係我用錯，請話俾我知呢支嘢點用。我就喺前日咧就又落單咗一堆 The Ordinary 嘅產品啦。第一個咧就係呢一支 AHA 同埋 BHA 呢個果酸咧，佢濃度係算非常之高嘅，咁所以咧你用嘅時間咧係要掌握得非常之好啦。咁我就淨係用咗佢一次啫，未知有冇真係咁勁嘅效果，留待我之後同大家分享啦。如果佢很好嘅話，咁但係因為佢真係好高嘅 AHA 啦，30% AHA 同埋 2% 嘅 BHA， 我諗你2個禮拜用一次佢咧都已經係 very strong 噶啦。跟住咧就補咗頭先講嘅個支 Niacinamide 10% 加 Zinc 1% 啦，呢個就係 Retinol， 因為我屋企嘅 Innisfree 嘅嗰支 Retinol 咧都已經用得七七八八啦，咁所以我就買咗 The Ordinary 嘅 Retinol 嚟用啦。佢呢個係 in squalane 嘅，咁所以咧都係比較有滋潤度嘅 A 醇咁樣咯。Salicylic acid，OK，咁佢都係做一啲暗瘡嘅時候去用啦。咁我就唔會話成面用嘅，應該都係會喺啲重點部位去用咯。當你有暗瘡嘅時候，你要急救或者要整死佢嘅時候咧，就用呢啲勁嘢。我覺得 The Ordinary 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品牌。而且佢呢啲真係完全唔貴㗎，可能唔夠100蚊就可以買到一支精華，即係 full size 精華咁樣，係真係好抵用咯。如果你真係用啱嘅，佢係性價比非常之高啦。但係佢同一時間佢嘅壞處就係你真係要好了解啲成分係做乜，同埋自己個皮膚適唔適合用，同埋點用，先至可以去買去用佢哋嘅 product 咁樣咯。好，最後咧就到 miscellaneous 嘅部分啦，我都唔講咁多啦，因為我覺得呢條片已經長到我已經唔知點剪，可能仲要加速我個語速。好啦，咁最拉尾咧，我就係買咗一個遮醜布。我唔知大家會唔會帶書出街睇，或者帶相機去睇嘅人啦，即係去 cafe 你冇嘢做，你就會睇書咁樣。咁我咧就係嗰啲唔想俾人知道我電話睇緊啲咩，所以我唔睇電話嘅喺條街度。又或者係我就算攞本書出街睇，或者去飛機度睇，我都唔想俾人知我睇咩書。Not even 我係睇緊啲鹹書，定係一啲唔見得光嘅書咁樣啦。咁所以咧我就買咗 book cover， 大概係布嘅 book cover， 好多唔同 size 噶嘛，因為啲書每一個 book cover 就可以 cover 到全部 book 噶嘛。救命 Jaden 呢一塊布咧，佢就係可以好好地自己 custom 你自己想要嘅 size 啦。咁而且咧，佢係可以裝你啲筆啊、熒光筆啊。咁有時因為你睇書咧，我會 highlight 或者係圈起一啲重點啊。咁你攝支筆喺度咧，咁拎出街去睇，或者你可以放喺飛機嘅時候，你都會拎得好方便咯，唔需要呢度又抄一樣嘢，嗰度又抄一樣嘢。其實佢係好實淨嘅，只需要你套好咗之後，呢一個佢係用魔術貼嘅一個方法嘅。咁你依家咧就褪出嚟啦，你就會見到冇錯，呢一本係特朗普交易嘅 issue 啊！我係好中意睇一啲人物傳記嘅，即係我唔係要學特朗普有幾啲咁樣，因為我覺得呢個世界上最有趣嘅人類咧就係
Donald Trump 同埋 Elon Musk 啦，咁所以我其實都有一本 Elon Musk 嘅書嘅，咁嗰本咧就係記者寫嘅，咁呢一本咧就係有一部分係佢自己寫嘅，咁所以我就哇一定要睇啊呢本書，咁所以咧就買咗翻嚟啦，咁但係咧為免人類咧以為我係有啲咩政治嘅動機，想睇下呢個人個腦係諗乜嘅，私底下嘅樣子係點樣，我會想窺探佢嘅腦袋同埋佢處事嘅方式 ，which 暫時我未睇完嘅呢本書，我會覺得。呢本書我睇到第30幾頁啫，一個禮拜嘅 schedule，from 佢擘大眼開始，好仔細咁講佢每一個鐘數9點、9點半或者11點做緊啲咩 list 晒一個禮拜做緊啲咩，我淨係睇到佢星期3，我已經覺得自己係零啦，因為真係行動力超高，辦事效率超高，係好決斷、快、狠、準。你見到佢癲癲地，但係其實佢都係會着重社交禮儀嘅人。你星期一睇到星期3，我就已經睇到咁多嘢，我就覺得好有趣。我點了解呢一個雙子座嘅癲佬究竟係佢個腦係咩回事？但係要拎出街睇嘅話就唔係咁好，咁所以要用呢個遮醜布啦。終於都講翻呢塊布，好多唔同嘅呢啲魔術貼啦。之後咧，你就可以根據你本書嘅厚度咧，去黐翻啱一個高度啦。呢個係個高度。咁你本書可能咁係中間係好厚嘅，咁呢邊咧就可能可以套少啲。你自己可以 customize 每一本唔同嘅書籍，你拎出街咧都係好方便咯。你唔需要帶自己書籤，佢都有2條繩喺度俾你。你綁住佢又得，又或者就咁好懶咁樣攝喺你睇緊嗰一頁，都已經係非常之足夠。校好咗你呢一個嘅書脊嘅長度之後咧，你就套入去就得噶啦。穿好咗啦，你覺得係好 ideal 啦呢一個位，咁你就拍實佢，嗰塊布咧就會黐啱位，套好咗佢。咁你拎出街就冇人知你睇緊啲咩書，可能佢只會覺得係一本 notebook 咁樣咯。推介俾大家，一輪嘴講咗超級無敵多我 recent favorite 啦。咁 recent 咧都係2026年噶啦，我諗上年年尾到而家嘅一啲精選，希望大家都獲益良多啦。有 discount 嘅就請拎 discount 去購買，因為真係所有嘢都係真心中意，真係用咗好耐，試咗好耐，覺得好值得推薦。每一樣嘢我都覺得係非常值得大家去用，咁所以都希望大家睇得開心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中意呢一種分享嘅話，記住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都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你中意睇啲乜嘢嘅片嘅，都俾啲 idea 啊。因為而家都唔知道 YouTube 長片係除咗 vlog 之外，大家想睇啲乜嘢啦。如果呢啲主題片大家都中意嘅話咧，請多多 share， 多多話俾我知，或者再多多留言啦，好冇？OK，咁我哋喺下條片同埋 IG 見啦，拜。